ちいかわ。歡迎嚟到歐職指南，聽到烏沙基嘅叫聲就知道今日我哋嘅主角就係ちいかわ入面嘅烏沙基兔兔啦。為咗迎接復活節，今次呢特別整咗呢一隻烏沙基復活蛋。你睇下上面呢就係烏沙基兔兔嘅頭，下面呢就係復活蛋，係咪好得意呢？無論呢一個係做掛飾啦，定係日常擺設呢，都超級適合。依家就拎起你嘅鈎針，即刻開始整啦。咁我哋就做咗個頭先，個頭呢就係由上而下咁樣做嘅，就用環狀起針，然後做6個鎖針，穿支針落去，帶條線出嚟，搖一下。帶翻條線出嚟，拉翻緊。呢一個呢就係環狀起針啦。之後開始做第一個嘅短針，帶條線出嚟，搖一下，帶條線出嚟。穿支針落去，帶條線出嚟，再帶翻條線出嚟。OK， 依家示範咗2針，我哋一共要做6針嘅，做咗4針。做完6針之後呢，我哋就要收緊呢一個圈圈啦。點收緊呢？我哋就首先扶實呢一個位，然後另外一隻手扶住呢度。呢邊呢一隻手呢，就將2個線圈拉緊。好啦，拉緊咗之後呢，我哋就唔係就咁用呢一條線一次過拉，咁係好難拉緊2個線圈嘅。咁點樣可以容易啲呢？我哋細力拉呢個線圈先，拉呢條線先。試下邊一個線圈近呢一條線多啲，拉，細力拉，咦，見唔見到？見唔見到？見到呢一條線呢，就喺呢一度攝過去，即係呢一個線呢，就其實近呢一條線多啲嘅，咁所以我哋就拉呢一條線嘅尾巴，將呢一條線收緊，拉呢一個位，收緊呢一條線。好啦，拉緊咗之後就拉呢一條啦，咁你就會好容易收緊2個線圈啦。咁完成咗6針嘅起針之後呢，我哋就開始第2行。第2行呢，就將記號線或者記號針啦，認住自己呢一度係第1針，我哋穿翻支針落去。跟住呢，就做第2行啦。第2行呢，我哋就係每一針要做短針加針嘅。短針加針就係都係一樣啦，穿條線落去先，做一個短針先。搖一下，帶翻條線出嚟，一個短針，再同一個位做多個短針。OK， 咁其實就已經完成咗1個短針加針啦。跟住我哋一共要做6個短針加針，重複。支針落去，帶條線出嚟，同一個位做2個短針，就係短針加針啦。重複。好啦，完成咗2行，跟住去到第3行啦。第3行呢，就係做1個短針，跟住1個短針加針。攞個短針先，之後做1個短針加針，跟落去帶條線出嚟，然後呢3針我哋一共重複做6次。示範多次，穿支針落去，帶條線出嚟，搖一下。短針，再穿落去，帶翻條線出嚟，搖一下，帶翻條線出嚟，然後喺同一個位做多個短針，就係短針加針。
OK， 跟住重複一個短針，一個短針加針。好啦，咁完成咗3行之後呢，就會見到1、2、3個圈圈出咗嚟啦。跟住就到第4行啦。第4行呢，就係將呢條線，首先將呢條線反翻過去先啦。第4行呢，就係做2個短針，跟住1個短針加針，第1個短針，第2個短針，第3針我哋做短針加針，然後我哋重複呢4個針步6次。好啦，完成咗第4行之後，你又會見到有1、2、3、4個圈圈喺度嘅。之後呢，我哋就做第5行啦。第5行呢，就係3個短針，之後1個短針加針。3個短針，之後1個短針加針。短針加針即係喺同一個位做多個短針。OK， 我哋重複呢5針6次。好啦，完成咗第5行之後，咁就見到有1、2、3、4、5個圈圈，跟住做到第6行啦。第6行就係4個短針，1個短針加針。第1個短針，第2個短針，第3個短針，第4個短針，之後短針加針。好啦，跟住我哋就要重複呢度2、4、6針，2、4、6針，我哋重複呢6針6次。好啦，完成咗第5行之後呢，呢一度呢就應該係會有36針嘅，你哋都可以數一數，係咪有36針？如果係嘅話呢，冇錯嘅話呢，之後呢我哋就開始全部都係用短針整啦。咁一共呢，就係要整到去第12行嘅36針。依家我哋開始第7行，我哋都可以喺呢度數1、2、3、4、5，呢一度係第6行，咁所以依家呢就係第7行。短針全部都係短針，全部都係短針。成個頭一共要做12行。好啦，咁完成咗12針之後呢，佢就會係好似一個兜兜咁嘅形狀嘅。咁跟住呢，我哋就要剪線啦。預留大概5至10 cm 就可以剪啦。剪咗佢之後呢，如果想呢一個尾收得好睇啲，唔係就咁掹線呢，我哋可以做多一個引拔針。我要將條線拉長，然後拉緊少少。完成咗啦，之後呢，我哋可以將支針穿返去呢一度，
然後將條線收返入去，咁個樣呢就會好睇啲。咁就完成咗個頭啦。做完個頭之後呢，我哋就做佢嘅底部啦。咁個底部呢，同個頭呢，其實係有少少分別㗎喎。我哋一嚟睇下，佢個分別呢，就係你見到呢個頭呢個頂頂呢，佢就係一個螺旋紋嚟嘅。但係呢，佢呢一度呢，就冇一個螺旋紋喎，佢係一個圓圈完咗之後，第二個圓圈。之後第三個圓圈嘅，佢係一個圓圈套住一個圓圈嘅。點解有呢個分別呢？就係因為我哋需要換線。如果佢係螺旋紋嘅話呢，換線就冇咁好睇嘅。咁所以呢，我哋今次就用第二個方法去做個蛋形嘅底部呢一個位置啦。咁呢，我哋依家呢就用黃色。同樣地呢，黃色我哋就做 Magic Ring， 即係環狀起針。同個頭一樣呢，我哋係要做6個短針。做完6針起針之後呢，我哋就要收緊返個線圈，方法係同做個頭一樣嘅。好啦，之後點樣完成一個圈呢？正常普通嘅做法呢，就係最普通嘅做法，我哋就係會喺呢度做一個引拔針。引拔針呢，就係喺呢一度帶出嚟，拉緊，之後下一行嘅開始，我哋就用起一個鎖針，之後呢，先再開始下一行嘅第一針嘅。下一行嘅第一針呢，就係一個短針加針啦，呢個就係最基本嘅方法。咁但係做呢一個引拔針嘅話呢，就會有一個我自己個人唔係咁鍾意嘅樣子呢，就係呢，會呢度見到有一粒咁樣喺度嘅，咁就會見到有引拔針嗰個痕跡。但係呢，如果用第二個方法，就係我整呢一個，見到呢，其實佢冇引拔針嘅痕跡嘅，完全冇嘅。咁今次呢，我就會教大家呢一個方法。咁呢一個方法點做呢？首先呢，就將本身我引拔針嘅呢一行拆咗佢先。拆咗佢之後呢，將返呢個線圈擺返大佢先。OK， 拉長咗啦。跟住我哋將支針喺後面穿上嚟呢一度，然後將呢個線圈帶去後面，反轉。易睇啲，將呢個線圈帶去後面。OK， 帶咗去後面之後呢，就會好似多咗一針喺呢一個位置咁，呢一個位咁。咁跟住呢，我哋就將支針穿落去，然後將呢一條線圈穿過呢個鈎針。好似好鬆咁，係咪？跟住我哋要拉返緊啲嘅，我哋收返緊佢。收返緊之後，我哋就唔繼續翹黃色啦，將條黃色帶返出嚟。咁呢一個呢，就係取代引拔針嘅方法嚟嘅。咁我哋呢，示範多次俾你睇，咁多次俾你睇。我原本就係
做完晒6針，1、2、3、4、5、6做晒6針啦，拉長少少，然後將支針喺後面穿上嚟，反轉佢，然後將呢個線圈繞落去，帶過去後面，跟住攞上嚟睇，然後喺呢一個位，穿支針落去，OK，跟住將呢一個線圈套返落支針度，套返落去之後，你就將黃色呢一條線喺後面穿過拉出嚟。咁呢一個咧就係會我叫做無痕嘅隱拔針，跟住我哋就可以正常咁做一個鎖針，然後呢一個位我哋就唔做噶啦，就去原本嘅第一針，我哋做1個短針加針。但係如果你驚唔記得呢一個係第一針咧，我哋同樣地都可以用返記號線又好，記號針又好啦。咁我哋用返記號線，我自己鍾意用記號線嘅，就用記號線啦。跟住喺第一針，我哋做短針加針。OK， 短針加針，我哋一共重複6次。好啦，我哋數到呢度咧，就有12針啦，2、4、6、8、10、12針，咁就完成咗第2項。咁喺第3項咧，我哋同樣地都係做返頭先嗰個隱藏嘅隱拔針，拉長少少呢一條線。OK， 跟住咧，將支針喺後面喺呢個位穿上嚟。OK， 跟住反轉。將個線圈穿過呢個鈎針，然後用鈎針將個線圈帶返去後面，好啦，跟住拉返平先，之後支針穿過呢一個位，穿過去，將呢個線圈套返落支鈎針，好啦，輕輕拉返緊少少，拉緊少少，拉返平。之後咧，我哋又繼續將條黃色線帶返上嚟前面。然後記得我哋又係要做一個鎖針，然後開始下一行嘅。下一行咧，我哋就做1個短針同埋1個短針加針，針加針，一共重複6次。好啦，咁跟住我哋就會見到，首先個隱拔針就隱藏咗啦，唔係好覺佢喺度啦。然後我哋又係1個圈套住1個圈，套住1個圈嘅。咁跟住我哋已經完成咗第3項啦。跟住第4項，我哋再做多次隱藏式嘅隱拔針。我示範多次，拉長少少。OK， 跟住咧將支針喺呢度穿上嚟，跟住反轉，放支鈎針落去，然後用鈎針將個線圈拉去後面。OK， 小心啲啦，跟住將支鈎針穿過呢一個位，跟住將個線圈套去鈎針嗰度。好啦，套咗落去之後，我哋將個黃色線帶返出嚟。Okay， 然後做鎖針，跟住我哋之後就做第4項。第4項咧就係2針短針，跟住咧就1
個短針加針。跟住咧，我哋就準備第5行啦，又係做一個隱藏式嘅引拔針。跟住做一個鎖針。好啦，咁我第5行呢，我哋做3個短針，1個短針加針。好啦，咁跟住呢，去到第6行呢，我哋就要換線啦。換線點樣換呢？我哋都係要做多次隱藏式嘅引拔針先啦。同樣地，將支針穿過呢個圈，呢個位。翻落去嘅，咁原本呢，我哋就繼續織嘅話，就應該用黃色將條黃色線帶出嚟啦。咁但係呢，我哋要換線，換第2個顏色。今次呢，我就想用紫色，大家可以揀自己中意嘅顏色啦。我今次呢，就用紫色，咁我哋就將紫色嘅線直接喺呢度就帶出去，其實就可以啦。咁跟住呢，就做一個鎖針，跟住就開始第6行啦。咁第6行呢，我哋就4個短針，1個短針加針，1、2、3、4個短針，跟住1個短針加針。然後呢一個針步重複6次。好啦，完成咗第6行之後，咁呢第7至12行呢，我哋都係一共做36針，因為做完呢行之後應該就係46針啦。咁第7至12行我哋都係做36針嘅。咁粉紅色，咁本身佢粉紅色呢個位置，我哋就做1、2、3行啦。咁所以我哋紫色嘅位置，我哋都係做3行嘅。咁我哋就做多3行嘅紫色先。咁紫色同樣地，我哋都係要做一個隱藏式嘅引拔針。咁完成咗3行嘅紫色之後呢，我哋呢就要換返黃色啦。咁換返黃色同樣地呢，我哋都係要首先做一個隱藏式嘅引拔針先。喺呢一個位，咁之後針穿過呢一個線圈。OK，拉翻近少少咁就得。跟住呢，
又用黃色線帶返出嚟，OK，做一個鎖針，跟住就開始下一行啦。咁我哋依家共做咗2、4、6、8行，咁跟住咧第9至12行咧，我哋都係會用黃色嘅。做完黃色呢一個部分呢，我哋就換返紫色線，我哋就做個花邊啦。首先呢，我哋就要做一個鎖針先，之後呢，我哋就做一個短針，然後呢，下一針我哋係唔做嘅，再下一針我哋就做一個長針，翹一下，帶過2個線圈，再翹一下，帶過2個線圈。之後喺同一個位做多2針長針，即係喺呢一個位呢，我哋一共就做3針長針。做完3針長針之後，隔一針做一個短針，之後再隔一針再做3個長針。然後再隔一針做一個短針，如此類推，我哋不停咁樣重複，直至成個圈做完為止。最後一針，我哋都再做多一個隱藏式嘅引拔針，然後呢就完成咗呢一行啦。將條線拉返緊，然後反轉呢，我哋就可以將個線圈帶返去後面。然後呢，就可以將條紫色線剪斷啦。大概預留5至10 cm 左右就可以㗎啦。剪斷咗之後呢，我哋就將條線穿返過個線圈，然後拉緊。咁樣呢，就已經完成咗呢一個花邊啦。呢一條橙色線都可以掹咗佢啦。至於條黃色線呢，因為我哋係會用嚟做縫合嘅動作，所以呢，我哋就大概預留3圈左右嘅長度啦，就可以將佢剪咗佢啦。之後呢，我哋就做尾巴嘅部分啦，就會好似呢一個毛神神咁樣嘅。咁我哋呢，就用白色線，然後呢，就將條白色線翹過呢2隻手指，然後翹大概25個圈，其實就可以啦。翹完25個圈之後呢，我哋就將2隻手指甩返出嚟，咁我哋就扶實佢啦，唔好俾佢散開，然後捉實，用 working yarn 嘅部分，即係線尾嘅部分呢，就翹實呢個線圈，翹中間嘅位置，大概翹2至3個圈，之後將佢拉緊就可以啦。
拉緊咗之後呢，我哋就將佢同另外個線頭綁個裂，綁一個裂呢就唔夠嘅，我哋綁多個裂，令到佢實淨啲、穩固啲。而兩邊線頭呢，我都建議大家預留長少少，就可以容易啲做到縫合呢一個動作。咁至於我依家呢，就留長大概15cm 左右啦，我哋先將佢剪斷嘅。咁之後落嚟呢，我哋就將呢度嘅線圈全部剪斷晒佢。咁記得呢，唔好剪咗中間個線圈就可以啦。剪完晒之後呢，佢都仲未係一條條嘅狀態嘅。咁我哋就攞把梳出嚟，之後就好似梳頭咁樣，幫條尾梳就得㗎喇。揀梳呢都有少少技巧嘅，就係要佢係尖啲啦、薄啲啦，咁就會易梳啲嘅。咁梳完之後呢，我哋就要修剪下佢啦。咁點修剪呢？我哋用普通鉸剪剪係可以嘅，咁啊收返去一個波波咁嘅形狀啦。或者呢，有把鉸剪可以介紹俾你哋，就係呢一把，佢係咧幫動物剪毛嘅，咁佢就係有個弧度彎啲咧，咁就易修剪好多嘅。咁咧我就用呢一把鉸剪咧收返個波形俾大家睇。咁個尾巴咧就修剪完成啦。做好咗個頭部啦、下身啦、個蛋嘅部分啦，同埋尾巴之後咧，我哋依家咧就做縫合嘅工作。你哋喺市面上咧應該會買到一款針咧係咁樣嘅，粗身啲啦，個頭咧都係掘少少嘅。咁呢啲咧其實就可以攞嚟做呢一個縫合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之前咧，我哋整呢一個蛋嘅部分嘅時候，呢條黃色線就留咗好長啦。咁我哋係用黃色線縫上去嘅。咁呢啲線我哋全部都會收翻晒喺入面噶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將條黃色線縫喺呢一穿喺呢一支針入面。咁穿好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縫合啦。咁縫合嘅時候咧，有少少技巧嘅。咁如果你哋有留意到我哋勾上下呢個部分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啱啱好各自都係36針嘅，咁所以應該縫合嘅時候係啱啱好嘅。咁好啦，咁呢個縫合呢一個位啦，其實咧我哋就會同頭嘅呢一個部分咧一樣咁樣呢一個位咁樣對稱咁樣放落去嘅，最好就咁樣啦，即係擰歪少少都可以，冇乜所謂。咁樣放落去，我自己通常都會習慣係呢一條線嘅尾巴對翻住呢一條線嘅收尾嘅呢一個位置咁樣縫咯。係啦，通常我都會咁樣縫。好啦，咁跟住咧縫嘅時候咧，我哋有少少技巧啦，有幾個方法可以縫嘅。咁今次我就會教呢一個方法。咁縫落去嘅時候咧，我哋就穿支針落去咧，就喺呢一個位穿，呢個位穿落去。之後喺另外呢邊出返嚟 ，OK。咁我哋試下收緊佢啦。收緊咗之後咧，其實佢會隱藏咗條線嘅。咁我哋就可以繼續咁喺呢邊嘅黃色線，我哋點樣縫合咧？黃色呢邊都係一樣，呢度係一針，呢個位穿過去。咁點解係用黃色唔係用紫色咧？咁就視乎翻你本身波浪呢行波浪紋上一行，
其實係咩顏色㗎。如果你呢行波浪紋呢行花花形狀嘅上一行其實係第二個顏色，咁你就用返呢一行嘅顏色，因為我哋係會喺呢一度穿出嚟。咁所以我用黃色咧，咁就可以令到呢一條縫合嘅線咧，佢隱藏咗就睇唔到啦。咁拉緊之後咧，穿咗出嚟就喺呢一度穿返落去。OK，穿咗落去之後咧，我哋就返去個頭嗰個部分啦。個頭嗰度咧，我哋喺返同一個位呢一度穿落去，然後咧喺下一針穿返出嚟，得唔得？OK，好啦，之後咧去到下一針呢度又係咯，下一針喺返出針嗰個位同一針穿落去，然後喺下一針呢一個窿位穿返出嚟。OK，跟住就拉緊，每穿一針，呢度上面穿咗一針，下面都穿咗一針，我哋先拉緊。OK，好啦，跟住咧呢度出咗嚟咯，我哋就下一針，下一針同樣地畀返上一針嘅出針位，即係呢一度，呢度出針嘅，呢度出針，我哋穿返支針落去，跟住下一針出返嚟。好，跟住黃色呢邊喺出針嗰個位入針，跟住下一針出針，再示範多次畀大家睇。呢度入針，下一針，呢度入針，下一針出針。OK，拉緊，跟住喺下一針嘅話，呢一度出針，呢度入針，下一針出針。OK，如此類推，我哋就織晒成個圈圈。好啦，縫剩大概呢一度係2、4、5、6針左右啦，5、6針度。咁其實咧就會有個窿喺度啦。你見到咧，咦？點解佢都仲係扁嘅咧？其實佢裡面係啲咩咧？就係棉花。咁我哋攞棉花出嚟啦。我哋咧就將啲棉花，其實棉花就係咁咯。其實佢有好多唔同款嘅，呢啲就係普通放公仔嗰啲填充棉。咁我通常咧就會每一次個放入去，我哋就細細嚿咁樣放入去咧，咁佢就會均勻啲、靚啲。咁我哋放晒入去咧，先最後縫埋嗰5針。放嘅時候咧，一開始就可以容易啲啦，跟住咧就要，首先咧我自己嘅習慣咧就放晒一邊先，放晒同一邊先，跟住先再放第二邊。一邊差唔多滿晒啦，開始有個圓形喺度啦，跟住咧我哋就放埋另一邊。咁咧就睇下有冇邊啲位好似特別少嘅，咁我哋就放翻多啲落去啦。睇下邊啲位唔平均、唔勻稱嘅。好，咁差唔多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剩低嗰幾針縫埋去啦。縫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小心啲，唔好穿到入去入面啲棉花嗰度，如果唔係就會將啲棉花帶埋出嚟。所以我有隻手指攝喺度，就希望佢唔會帶到啲棉花出嚟。咁去到最尾都攝唔到隻手指落去噶啦。咁我哋就盡量小心啲啦，希望唔好帶到啲棉花出嚟。好啦，最尾完咗個針之後咧，條線咧喺呢一度就唔好就咁剪咗佢，如果唔係就好容易甩嘅啦，成個公仔。我哋喺翻同一個位一度穿翻落去，喺另一個黃色位出翻嚟，支針條線繼續擺住喺度先。之後咧，我哋就會將呢條線同其他線綁列咧，咁佢就會實淨啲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條尾縫埋落去啦。條尾縫落去都一樣，
咁咧，我哋就穿翻條線落支針度，然後咧喺佢個尾位，我會用邊一個咧？通常咧，你會見到咧，呢一度係會比較明顯咧，係好似係啲換線位咁樣嘅。咁所以通常我會用呢一個咧做個 pat pat 啦，咁就遮住就睇唔到啦。咁咧我就會縫喺呢一個位嘅，呢一行呢一個位。點樣縫咧？就係將支針打橫喺呢一度，穿過去。穿咗過去之後咧，其實一拉咧，佢就已經喺個 pat pat 嗰度啦。咁你哋自己就即係 adjust 下，睇下放低啲、放高啲咁樣樣，睇下想自己放邊個位啦。咁我就放喺啱啱好黃色第一行嘅呢一個位嘅，拉緊之後咧，呢一條線我哋交叉方向穿過去。點樣為之交叉方向咧？就係呢度咁樣，穿過去，跟住咧兩邊拉緊。好，想再實淨啲咧，我哋可以將呢一條線穿多去一次。點穿咧？本身咧我哋係咁樣噶嘛，呢條線喺呢邊出咗嚟，咁我哋就可以兜過去喺下面啦，放喺上喺下面呢度穿多過去一次，呢邊就揾翻。拉出少少俾大家睇，其實佢係咁嘅。跟住兩邊拉緊，兩邊拉緊之後咧，咁佢就好實淨噶啦。好啦，同樣地，呢兩條線，我哋係唔好就咁剪咗佢。跟住呢條長嗰條啦，你咧？跟住針落去先，喺返同一個位，喺返同一個位入針，大遠少少先。跟住咧穿返過去，咁佢就會再實淨啲。之後揾返頭先呢一條線先，頭先呢一條線，我哋咧就要用呢一條長嘅白色線打裂，因為佢嘅比較短啦，所以你哋留返長少少，如果唔係就會好難整。跟住穿返過去，咁咧就令到呢兩條白色線咧可以喺同一個窿窿位，呢度係同一個窿窿位出嚟，可以打到裂。咁就可以好實淨啦，放實淨啲，放兩個裂之後，呢條線咧都唔好就咁剪咗佢，我哋埋返落個公仔入面嘅。點樣埋？首先穿條線落個針上先，埋線咧就係咧喺個身體裏面 zigzag 咁樣，唔同方向咁樣入針，再出針，呢度入針出針，跟住咧。唔同方向呢度出針，入針嘅時候記得要喺同一個窿入針，唔好去第二度，如果唔係就出面見到條線啦。出針，相反方向又做一次，跟住咧呢度就可以剪，咁佢就會好實淨。跟住就剪落佢，呢一條都係一樣，一條線埋喺入面。咁就已經埋好啦。咁跟住咧，呢條黃色線繼續由佢喺度就得啦。下次就會繼續完成埋佢。今次咧，我哋就完成咗頭啦，同埋復活蛋嘅身體已經完美咁樣縫合好啦。仲有得意嘅尾巴。咁下一次咧，我哋就會整佢嘅耳仔啦、眼睛啦，同埋塊面啦，同埋眉毛同埋嘴巴嘅。所以咧，記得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就唔會 miss 咗うさぎ嘅製作方法啦。下次再見，拜拜。